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。咁今日咧要開嘅係神貓跳動啦。神貓跳動真係越出越好，我覺得已經媲美激漫。出嘅冰人啊，出嘅公仔啊，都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其實做冰人我諗先係佢本業嚟嘅，係啦，出得係特別好嘅呢啲題材。咁依家咧就係第6彈嘅叫做冷泉翡世啦，係啦呢個角色嘅。咁其實我都收到啊，不過呢個禮拜我打緊魔物獵人荒野。係啦，結果就忘記咗，即係冇時唔係忘記嘅，冇時間開箱啦，掛住衝 HR 啊。好，翻嚟正題，即刻開箱。好啦，咁首先佢嘅手型啦，都幾多下嘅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對嘅手型嘅。咁都係一啲拎武器啊，揸一啲配件嘅手型啦，亦有啲係拳頭啦。而家即係今時今日咧，連配拳頭都有少少奢侈嘅，我覺得有啲廠啊連拳頭都唔做嘅，咁但係拳頭佢都係配翻俾你啦，好基本嘅嘢啦。咁其實手型都幾多嘅，跟住仲有一啲擺動嘅姿勢啦，攤開手嘅一個姿勢啦。咁佢就係幾靚嘅，佢都做得好精美嘅，你就咁睇。咁跟住面啦，亦都直接講埋面啦。好啦，咁佢就有第一款面啦，就小心啲啦。呢個面咧最複雜嘅地方係佢好精細，連你睇到啦，佢有個耳機添啦。個耳機真係駁住個耳仔嘅，咁所以你小心配裝嵌啦咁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啲對講機嘅線啦，亦係翹住嗰條頸嘅，咁就大家要小心啲啦，好精美嘅。你見到呢個圖標咁嘅，跟住個樣啦，就係一個正常嘅 normal 樣啦。跟住再嚟一個咧，就係比較咧個眉就向下皺嘅，比較即係無奈啊嘅一個樣啦。咁跟住就係一個褸啦，就戴咗口罩嘅。咁但係下邊有另外一個咧，都係戴咗口罩嘅，係有2個口罩樣嘅。所以如果你計樣咧，其實冇戴口罩係2個嘅啫，另外嗰2個係戴咗口罩嘅。咁一個係嬲啲嘅，一個咧就冇咁嬲嘅。咁係個眉嘅改動嘅啫。咁跟住下邊佢有個髮型啦，另一款嘅髮型啦，可以俾你替換嘅。呢度係第一款啦。咁啊，視乎翻你中意嘅髮型啦。咁跟住佢有個髮尾啦，下邊嘅插落去佢個呢度嘅，佢個窿嘅，係啦。好嘅，咁啦，同樣啦，已經係可動眼啦，唔係好特別嘅一個設計啦。其實而家所有嘅公仔都用呢個設計噶啦，就係一個可動眼嘅設計嚟嘅。咁佢有個支架啦。都係常配備嘅嘢嘅，支槍啦，係一啲衝鋒槍嚟嘅，呢個係咁嘅。咁佢有個子彈啦，呢個子彈係掹得出嚟嘅，係啊。咁呢個位係拆得嘅，呢支槍可以拆成3個部件嘅。跟住同樣啦，有一支手槍啦，我諗呢個位應該係啦，都可以拆開佢嘅。係啦，咁就係換彈夾嘅，就上邊掹開佢啦。咁係好精美嘅，呢啲槍佢做晒一啲可動俾佢啦。呢個位可以掹開佢嘅，咁咧就可以個彈夾換走佢嘅。係啦，拍翻埋佢嘅。咁跟住有繩啦，聽翻低先。係啦，有繩啦，有一頂帽啦，軟膠嚟嘅呢頂帽係，有2碌打人嘅嗰啲警棍，係啦，仲有呢個一支警棍啦，好細支嘅，係攞住嘅一支細嘅警棍啦。咁跟住呢個就係調校佢眼嘅，一定有噶啦呢個。佢另外仲有膠紙係俾你貼喺隻腳度嘅。另外咧呢 part 咧我要補充翻嘅，係啦，佢呢個膠帶咧，我諗係呢個膠帶嚟嘅，即係一個替換嘅膠帶嚟嘅，因為驚你真係會爛呢個位啊，所以佢補咗個膠帶俾你。我諗呢個係呢個嘅膠帶嚟嘅，係啦，佢係腳嘅配件嘅膠帶就應該係呢個位嚟嘅。咁補件咯，咁嘅。再講下個設計啦，個彈夾佢有整多俾你嘅，呢個掹得出嚟嘅，就係呢個位，
就可以好輕易咁掹出嚟咧，就去做呢個替換嘅蛋夾嘅。跟住有個繩啦，有呢個袋啦，跟住面嘅扣咧係應該係真係掹得嘅。呢啲扣全部都係做真嘅。而後邊咧仲有佢呢個袋仲有個攝咗喺度嘅一個 ID 啦，係啦。咁啊小心啦，有繩嘅，一條真繩綁住嘅，攝喺佢嘅籮柚度嘅。同埋呢條繩咧，佢係做咗個魔術貼扣住嘅，係掹得出嚟嘅，所以小心跌嘅。咁呢個扣啦，呢個袋係有個扣係真嘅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冇拉鏈啦，個袋唔可以拉開啦，係啦，所以佢都係整爆咁嘅。咁呢度應該可以貼到啲黏貼嚟嘅，呢真係摸到咁黏貼，佢真係可能貼啲真嘅黏貼落去嘅，可以就俾大家用嘅。咁啦，跟住仲有啲扣啦，成個新嘅衫啦，咁都係哇好精美喎呢件事。咁呢個鞋啦，咁跟住我哋講下佢個可動啦，可以抹到咁大嘅，算唔錯啦。佢個可動一字馬啱啱可以做到嘅，跟住踢腿啦，都可以踢到咁高嘅。我覺得踢嘅幅度就唔係真係好誇張嘅，合理啦。跟住雙關節嘅腳啦，雙關節嘅腳啦，鞋咧有一個可動嘅，呢個腳踝有個可動。呢度個護膝啦，護膝係扣實嘅。手啦，都係雙關節嘅，同埋即係捏到佢摸到佢有少許嘅蝴蝶關節嘅。咁呢件衫咧應該係黏貼嚟嘅，係啦，件衫係黏貼嚟嘅，所以其實你依個角色佢所有嘅裝備都係拆得嘅，全部都有設計過係可以拆得嘅。戴翻頂帽先，係啦，跟住後邊咧，多油啦，污左污右啦，污前啦，個可動可以去到咁多嘅，左右兩邊啦，就咁多嘅。咁跟住即係我覺得佢嗰個精美位嘅。咁咧，仲有我以前啲人講過，我都漏咗講嘅，腳係有接地嘅，係啦，好緊要嘅，因為佢係鞋咧，佢係一間鞋有做接地嘅公司。因為好多人咧鞋係唔做接地嘅，好多公司都唔做。咁佢係鞋有接地，咁其實係其實好耐之前已經有噶啦，大大增加咗佢個腳嘅可動，係一個醒目嘅設計嘅。真係嗰個最大賣點啊！你真係做呢啲耳機，真係做落去佢嗰個耳仔度嘅，咁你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佢呢個係咁嘅設計嘅。我會即係放翻官方嘅圖片教你點換頭標嘅，因為官方特登有講呢件事，去點去換頭標換呢個面嘅。大家最關心嘅高度問題啦，佢比呢個 SHF 咧係高少少嘅。咁跟住對比 Masco 咧，就會即係 Masco 同佢就會有翻個身高差啦。Masco 就會高過佢啦。對比即係呢個神貓跳動嚟講，我覺得合理嘅呢個比例，我接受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玩 HF 咧嘅朋友，你就會覺得佢比較大隻咯。係啊，因為佢真係高過 HF 咯。咁但係真係正嘅。最後啦，我要講翻嘅。佢真係今年最好嘅玩具之一，係啦，我覺得有幾點一定要講嘅。首先佢好精美啦，身上嘅所有嘢都設計到係拆得㗎啦。咁亦係有好多細節嘅還原啦，例如呢個扣啦，好鬼細㗎，但係佢真係做到扣住，佢真係見到話1:12咁微細嘅。咁跟住成件衫啦，上色啦，我覺得幾中意，幾實正嘅。咁跟住眼係可動眼啦。咁跟住最正嘅係佢呢個設計，拆咗個頭先嘅設計，係啦，喺呢個耳機佢都有做埋嘅，仲有個對講機啦，嗰啲線啦，勾住呢啲細節位啦，佢都做晒俾你，仲個耳機連住耳仔，我真係覺得呢個非常之欣賞佢嘅設計嚟嘅，係咪？愛啦，欣賞佢啦，呢啲真係啲細節嚟嘅啫。佢後邊連呢個嘅會員證啊，都做一條熱帶，直接
啤住佢。咁呢啲喺冰人嚟講，呢啲係細節嘢嚟噶嘛。咁你都做埋俾佢，好精美嘅。咁跟住個袋啦，跟住呢個扣啦，可以握住呢個繩啦，又係非常之精美啦。咁咩？跟住仲有下身啦，跟住個可動啦，可動已經算呢個 body 算唔錯嘅 body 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可以要求佢更加高嘅，例如踢腿踢得更加高，我覺得會再勁啲嘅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可動，我覺得係滿意嘅。咁跟住嗰啲蛋啊，又掹得啊，呢啲背心啊，啲扣啊，又整得靚啊，咁嘅基本真係冇咩好挑剔啊。跟住仲有啦，呢啲武器啦，又可以做晒啦，即係唔係一嚿過啦，可以拆出嚟啦，拆散佢啦。其實佢做呢啲做槍都好精美嘅，即係睇佢做呢啲兵人嘅槍係算唔錯啊。之前我開緊佢前嗰幾代嘅第3、第4彈嗰兩姊妹已經係 feel 到佢做得唔錯噶啦。咁跟住呢個槍咧，又做得唔錯啦。反而係呢啲棍咧，我覺得上色係。如果滲翻少少銀色咧，等佢有少少甩色咧，我覺得好睇啲嘅。咁咯，同埋呢棍係咪會太細咧？啲警棍可唔可以大啲咧？咁嘅。咁跟住同我呢個膠布啦，幾得意嘅。咁但係即係種種嘅嘢，我個評分都好高啊。同埋即係 keep 住一般，即係佢又 keep 住質素，佢唔同佢隔離講過之學咁，即係啲質素係突然又插落去，跟住突然又升翻上嚟咯。佢啲質素係真係 keep 住喺呢個水平。咁跟住仲有啲有進步嘅，我覺得，即係我覺得今次佢嗰個有驚喜嘅，我覺得佢下邊做例如嗰個惡證顯證啦，同埋嗰個耳機啦，同埋佢個對講機嗰啲扣啊、嗰啲繩咧，做得係真係好靚嘅。咁跟住戰術背心亦係做得非常之紮實嘅，而武器咧亦係有得拆散啦，呢樣嘢就不嬲都讚佢嘅。咁嘅再加埋即係種種嘅嘢咧就正嘅，唯一係嗰兩個戴口罩嘅頭雕就有少少即係偷雞嘅感覺，因為呢兩個頭雕其實係改少少嘅嘢。咁你又即係戴口罩嘅頭雕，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好需要好多咯。我覺得情願冇戴口罩嘅頭雕多少少咯。係啊，唔使俾兩個我嘅，我就覺得唔係太大分別咯。係唯一呢樣嘢咁，但係冇問題嘅。跟住佢髮型仲有第二個添。有兩個髮型添，我要提一提先。兩個髮型係真係正嘅，吸翻呢個先。係啦，有兩個唔同嘅感覺嘅髮型啦。係有少少分別嘅。係啦，總之佢有兩個啦。咁跟住佢可以即係戴埋帽添啦。咁係真係好正嘅，我覺得呢隻嘢嚟講。咁所有嘢都好完美嘅，我覺得係直情係有進步嘅，比佢做嗰兩姊妹更加有進步添，係啦。咁啊，基本係咁啦。我下條片會講一個少有嘅品牌，我都好難買，我朋友幫我代買嘅，海牛工房紀念版添嘅，係啦。佢係油畫嚟嘅，但係佢係新版嘅油畫咯。咁我諗都冇，我都好少見到人嚟開，咁我都想開嘅。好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我係 Jackie，主要講1:12、1:10嘅，都係想專職翻講廣東話啦。我知好難做噶，成日都有人同我講係好難做啊。而家呢個咩即係第一又低迷啦，第二即係大家冇呢個意欲啦，第三就係即係大家都出得唔穩定啦。你睇我2年一翻嚟係咁開啲垃圾就知咩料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唔知啊，盡量做啦，咁咯，見步行步咯，咁咯，多支持，係啦，多啲睇我啲片咯，冇錢收㗎，基本真係，所以真係評述係好平實嘅，啱嘅盡量就即係介紹俾大家啦，唔啱嘅就話俾你聽個問題咯。我覺得最緊要話翻俾個廠聽有呢啲問題，好咩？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我係 Jackie，主角1:12、1:10嘅換句啫，拜拜。